反覆咳嗽唔好，唔使錢去買一堆藥，只要記好呢一個便宜嘅小藥丸。如果你經常咳嗽唔停，甚至咧咳咗好多年啦，一到換季咧就咳得更加嚴重，白天咳晚黑咳，咳聲咧仲好重做，喉嚨入邊咧成日覺得有啖痰，點都咳唔出去。咁去藥店咧買成堆止咳藥，唔係冇咩效果咧，就係一停藥咧就有咳。咁對於呢種咧成日反反复复咳唔停嘅朋友咧，就不妨咧可以參考使用呢個臨床上比較常用嘅黃精油膠丸。咁佢咧就可以治療咧好多種嘅咳嗽問題嘅，即係唔單止你係普通感冒引起嘅咳嗽咳痰啦，定係痰濕韻肺或者係慢性嘅支氣管炎引起嘅呢啲長期性嘅咳嗽咧，都可以用佢嚟調理嘅。咁佢可以咧就鎮咳啦、化痰啦、平喘。你記低未呢？